一路流落去咧4000 yen 啫，我隻手拎唔到啊，好重，一樣係500 yen 嘅。間咧一落拉麵嘅，佢係用太陽能㗎，都係有個窿咁樣，薄多嘅。咁我而家咧喺福岡機場嘅附近，咁咧我之前咧揀咗10間喺福岡機場周邊嘅店鋪，咁我今日咧就打算咧行晒呢10間店，咁我而家出發去第一間店啦。好，咁第一間我嚟到嘅店咧就係 Mr. Masa。咁其實咧呢間咧係一間百貨店嚟噶，咁咩都有得賣嘅，即係好似有少少類似 Donkey 咁樣啦。咁你見到佢都寫住咗啦，家電啊、日用品啊、衣物啊，或者好似類似啲超市入邊嗰啲嘢食嘢飲都有嘅。咁其實我都幾中意行呢間店嘅，都好多嘢睇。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一睇啦。咁咧入到嚟咧喺門口咧已經有啲衫擺咗喺度啦，咁都有啲 T 恤啦。咁我哋一齊睇下幾多錢啦，好似呢一件咁700 yen 啦，咁都唔係貴嘅。跟住呢度啲杯麵都係特價啦，99 yen。呢個麵職人。咁去生果呢邊咧，好似譬如你見到呢度咧980 yen 咧一個哈密瓜咧，咁都咁大個咧。咁係啦，我隻手拎唔到啊，好重啊！跟住你見到呢啲嘢飲咧，其實佢可以咧成箱咁樣賣嘅。咁你見到呢度呢啲一箱咧，其實係綠茶嚟嘅。呢啲係一啲大支裝嘅綠茶嚟嘅，2公升嗰啲。咁跟住你見到呢行咧，就係啲薯片咧，其實都係好平。佢呢個300 yen 咧係3包啊！係3包呢啲，譬如咁樣呢啲咁嘅薯片咧，係300 yen 嘅，咁即係100 yen 一包。咁其實就大概5-6蚊到咧，就一包薯片。咁但係呢個唔係最細包嗰隻 size 嚟嘅，係都60 gram 大概中嗰啲 size 度。其實呢度咧都大得好誇張。咁你見到佢咧，其實係好多條巷，好多貨架分晒區，上面寫 D7咧。咁其實前面咧一路行咧都有排行，咁跟住佢連電動單車都有得賣啦，或者真係其他款嘅單車啦都有得賣嘅。咁一啲單車嘅用品啦，譬如笠住個籃嗰啲防水嗰啲套啦，單車燈咧，咁其實佢係裝喺個轆度咧，咁佢就唔使用電嘅，你踩嗰陣咧就可以自己着嘅啦，眼燈。咁佢呢度有啲特價嘅床笠啦，即係夏天咧鋪上張床度有啲冷感嗰啲啦，咁都係999 yen，即係其實都係60蚊到啦，50幾60蚊。咁跟住呢啲咧好舒服、好大條咧軟綿綿咧嘅 cushion 咧，都係1300 yen，咁都係大概100蚊到咯。咁其實佢呢度咧連家私咧，譬如啲 sofa 啊、啲櫃啊、啲凳啊，呢啲都有嘅。咁我成日咧都想買翻張咧呢啲咧擺喺嗰個被爐嗰度用咧，咁咧冬天咧可以坐喺度咧，塞隻腳入去咧就開住個暖爐咧就會好舒服。呢啲咧就可以摺起咧，跟住但係我哋用電腦嘅時候咧就可以攞出嚟用呢啲架啦。咁好似呢啲咁樣一張咁樣啦，你可以咧有個位咧俾你咧用埋 mouse 啊，跟住擺部電腦喺上面咧就啱啱好。咁都係1500 yen 啦，計翻港幣都係100蚊到。好似呢張凳咁樣咧，好搞笑嘅。咁佢可以咧變成一張凳啦。咁跟住但係咧佢摺起嚟咧，好似懶係好似帶出街周圍帶住走咁樣咯，就咁稱住嘅。咁但係都唔係好平，都大概都要200幾、250蚊港幣左右。譬如好似呢啲架咧，可以放啲嘢啦，同埋佢都可以晾個 iPad 上去用嘅。咁呢啲就500 yen 到啦。咁跟住呢邊咧就有好多家電啊、風扇啊、雪櫃啊、冷氣啊，跟住仲有啲電視啊、爐具啊等等嘅嘢啦，乜都有。咁呢度都有啲好平嘅小型嘅雪櫃啦，咁可以保溫同埋保冷嘅，咁都係5000 yen 嘅，咁都載到幾罐汽水。咁呢度咧呢啲溫水洗淨嘅廁所板咧都有得賣，咁啊23000 yen 到啦。咁佢呢度都有啲遮賣啦，咁佢就算吹反咗咧，都係反翻轉頭，咁就冇咁容易吹爛把遮咯。咁跟住你見到呢邊咧都有好多賣衫嘅
貨架，咁包括男裝、女裝同埋一啲袋啊都有嘅。咁呢個咧父親節啊，2999 yen， 咁好似有少少似咧喺酒店着嗰啲咧麻質嗰啲衫啊。咁佢連埋褲嘅一 set 嘅。咁其實一啲牛仔褲啊，普通出街嗰啲褲咧，佢都有得賣嘅。普普通通粗着嘅褲咯。咁同埋咧，佢都有咧試身室嘅，咁你可以自己入去試衫都可以。咁佢都有啲特價嘅襪啦，500 yen 到，咁啊3對襪啦，就係呢啲咧快乾呢啲襪。咁跟住一啲底衫啦，因為而家就嚟熱啊，咁佢都係換晒一啲涼感嘅底衫啦，咁都有啲唔同色咯。咁其實都係好平嘅，499 yen。咁佢呢度咧 Adidas 波鞋都有嘅，咁佢有啲咧其實係特價嘅。咁你見到下邊個價錢牌咧，其實係4000 yen 到嘅啫。咁呢啲正色咁樣白色咧，簡簡單單咧。咁其實佢都有些少玩具啦。呢啲類似咧係掟過去玩嗰啲啦，都係戶外用嗰啲玩具嚟嘅。咁佢呢個籃球架咁樣啦，咁就2700 yen 到啦。咁佢都有啲拖鞋啦，都係400 yen 到。咁啊，都有啲涼感咧，好似有啲竹席咁樣嘅。咁呢度運動部呢度咧，連打 golf 嗰啲用品咧，咁都有得賣嘅。即係例如呢啲咧，打 golf 練習用嗰啲直線打落去嗰啲位啦，鋪個假草皮落去啦。咁連呢啲健身嘅器械咧都有嘅，包括一啲跑步機啊、彈床啊。同埋單車機、刀啊、鑊啊呢啲爐具咧，咁啊你見到呢一 set 咧，其實我之前都好想買嘅。咁咧佢11 yen 咧，咁即係拆開個柄出嚟用嗰啲咧，咁佢成 set 咧6件嘢咧，有埋啲鑊啊嗰啲咧，咁多件嘢咧都係11000 yen 嘅，咁其實都真係好抵嘅，而且係有牌子嘅。跟住咧，連呢個流水面機都有啊！咁自己喺屋企玩嘅，咁都係5000 yen 啦，200幾蚊。咁下邊呢個原來仲平啲，咁喺上面一路流落去咧，4000 yen 嘅。咁跟住呢邊咧，小朋友啊、BB 嘅衫褲咧嘅用品咧都有嘅。咁小朋友呢邊都一樣有啲波鞋啦，咁都係1500 yen 100蚊度咯。咁都係啲簡單嘅款，嗰啲鞋咧，就算平得嚟咧，佢其實個設計都幾好嘅，即係佢呢度都有介紹啊，有防線啊，跟住又點樣透氣啊等等啦。咁呢啲鞋咧就可能係放喺學校度着嗰啲咯。咁因為咧日本嗰啲學校咧，其實佢入到去學校咧就要除鞋，擺自己對鞋咧喺個 locker 入邊嘅。擺喺個鞋櫃度，跟住就可能換翻呢啲鞋咧喺學校入邊咧行嘅。咁呢啲鞋都係500 yen， 20幾蚊。咁呢度啲公仔咧 ，Miffy 都有喎，1000 yen 嘅喎。呢個毛公仔，咁都係50-60蚊度咯。咁都有唔同色咯。咁嗰啲衫都係一樣啦，都會有啲咧有啲卡通人物嘅，譬如麵包超人啦。咁小朋友衫呢邊都一樣有啲運動嘅品牌啦，譬如 Champion 啊、Adidas 啊呢啲都有嘅。咁你見到呢度有啲衫褲。咁小朋友衫呢度都有啲特價嘅300 yen 一件啦，都係啲普通 T 恤咁樣啦。咁喺玩具嘅隔離咧就係文具啦。咁文具都係一樣，各式各樣嘅文具都有啦，啲 file 啊、筆啊呢啲其他嘅 memo 紙啊等等啦。咁呢度文具呢邊咧都有啲貼紙啦，好似譬如呢啲哆啦 A 夢呢啲啦，咁都寫咗啲唔同嘅字喺上面嘅，即係例如都係讚佢做得好啊之類嗰啲啦。咁跟住呢邊咧都係一啲戶外用品啦，有啲凍保冷嗰啲箱。跟住呢度有個戶外用嘅摺台連埋燈啦，咁都係7999 yen 啫。咁跟住一堆咧戶外用嘅摺凳啦，咁都唔係好貴啫，1000 yen 到啦呢張咁嘅凳。咁都有啲平啲嘅，
咁一張咁細張咧，好似把縮骨遮咁細咧，其實都係899 yen 啫。咁俾小朋友玩嗰啲吹氣嘅水池啦，都有啦，咁都係5500 yen 到200幾蚊啦。呢啲小朋友玩水用嘅用品咧都有啦。咁呢邊咧就係寵物用品部啦。咁除咗貓貓狗狗咧，一啲倉鼠啊、兔仔啊，甚至係雀仔啊，仲有一啲養魚嗰啲咧嘅用品咧，其實都有嘅。咁呢啲咧連放喺魚缸度咧，入邊嗰啲裝飾品咧都有嘅。咁跟住相機呢邊咧，咁都有呢一個賣啦。一個 toy camera 啦，咁就可以帶住咧，好似條頸鏈咁咧，好細個嘅，咁但係都真係影到相拍攝到嘅。咁呢度唔同 size 嘅喼咧都有得賣嘅。咁好似呢啲大 size 嘅喼咧，咁其實都係9000 yen， 500幾蚊港幣到啦。咁跟住另外咧，其實藥咧都有得賣嘅呢度。咁例如係啲眼藥水啊。咁基本嘅腸胃藥啊，一啲感冒藥啊。好啦，咁跟住第二間我要行嘅店咧，就係 Second Street 啦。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啦。咁呢間店咧 ，Second Street 係喺2樓嘅。咁我哋行上去睇一睇。咁隨便攞起一條睇一睇啦。咁好似呢啲咁新淨牛仔褲咧，其實都係500 yen。咁呢條咁樣嘅工人褲咧，都一樣係500 yen 嘅。咁佢一樣分晒類啊，啲鞋啊、恤衫啊、polo T 啊、T 恤啊都有啦，仲有袋啦，仲有啲帽啊、波鞋啊嗰啲都有。咁第三間我要行嘅鋪頭咧，都係一啲二手衫嘅鋪頭，不過呢個就行美國風嘅西海岸側邊呢一度咧，其實最左手邊咧有間叫做小麥治嘅烏冬店咧。咁我以前翻機場 part time 嘅時候，成日喺度食嘢啊，咁好平啊。咁呢間西海岸咧都幾大，咁你見到咧都好多衫。咁佢同 Second Street 相比咧，咁佢嗰啲衫咧嘅顏色嘅配搭咧就會可能會花啲都有機會，咁係多啲美國風嘅衫啦。咁你見佢襯出嚟嗰啲都係啦，即係比較花啲嘅啲色啊，同埋顏色係比較鮮啲嘅都有。咁當然都唔少得咧一啲軍服系列㗎啦。咁基本牛仔褲款都係好多啦。咁好似呢條黑色嘅呢塊牛仔褲都係1800 yen。喺個西海岸嘅隔離咧，有間小麥治嘅烏冬店咧，好平嘅。咁我以前咧返機場咧嗰個 part time 嘅時候咧，我成日都係喺度食咗嘢咧，然之後先返去機場。咁嗰啲烏冬咧，300幾 yen 就已經有㗎啦。就算加少餸咧，佢有啲 set 咁樣咧，都係幾百 yen、400-500 yen 好抵嘅。咁好多人食㗎，你見到啲人係咁走去。譬如佢用自動售賣機賣嘅呢一個咧，我食都係食呢個，就係基本呢個380 yen 一個烏冬都有啲餸，有啲雞肉炸雞嚟嘅，好抵食。咁喺呢度咧，呢啲咧真係好地道嗰啲食堂嚟嘅。咁啊380 yen咁樣樣咧，都算係幾好啦。同埋其實個環境咧都唔錯嘅。咁你見到咧上面有啲日式嗰啲台啦，有啲可以俾小朋友坐。或者有時啲日本人都中意坐嗰啲，不過我就真係坐唔到啦。咁如果想試下一啲咧真係好地道嘅日式嘅食堂咧，日本人返工咧食飯咧就會食啲咩咧都可以試試嘅。好，咁跟住食完嘢之後咧，咁我哋又行過隔離咧，就行呢一間咧大型嘅家具店鋪啦。咁都又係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都有得賣嘅。咁我哋入去睇下啦。咁夏天啦，佢又擺晒啲風扇出嚟啦。
咁一啲基本嘅家品啊、毛巾啊呢啲都有嘅，啲浴室嘅用品啦，跟住好似呢啲咧，呢啲鞋咧係俾你咧喺個浴室嗰度着住嘅，甚至啲文具咯都有得賣嘅。咁佢都唔係淨係啲家品工具嘅，啲嘢食嘢飲咧其實都有得賣嘅，連呢啲酒類飲品都有得賣嘅。工作可以着住嘅操作用嘅鞋咧都有嘅，跟住仲有一紮安全鞋啦，仲有一啲即棄嘅餐具啦。而家喺香港好已經冇晒嘅膠巾啊、膠叉啊。呢度2樓家私部咧都係好大，超級勁大。呢啲咧好大張嘅，坐上去咧好似幾舒服，有得挨埋落埋腳。係超大張噶，其實我呢度成個咁大張千秋凳都有，正5萬yen度。呢張細啲嘅千秋凳咧就18900yen。行完啱啱嗰間家私家品店咧，咁我哋又行另一間大家都可能熟悉嘅家私店啦，就係 Literally 啦。咁呢個係 Literally嘅空港店。咁其實咧，佢除咗啲日系嘅家私之外咧，都有好多家品咧，我哋都可以買嘅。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啦。咁一樣啦，呢間 Literally 咧都唔細嘅，咁佢都係2層咧，成棟咁樣好大。咁佢都有啲唔同款嘅風扇啦。咁譬如佢有啲家品咧，我哋呢啲咧栽生果咧，咁啊分開2格嗰啲咧。咁我好欣賞咧佢呢啲米缸，因為佢呢度咧有個掣咧，一拍咧就係1碼米就會出嘅。咁有啲都係半碼米都得嘅。呢啲擺洗手液啦、廁所咁，其實咧日本啲廁所多數都係磁石嘅，咁佢已經有磁石黐住。咁佢呢度有好多擺牙刷嗰啲架啦，咁係嗰啲吸水嗰啲咧。咁另外佢呢度啲拖鞋咧都好多款嘅，同埋咧其實佢呢啲拖鞋咧好多咧好厚身嘅，都有好多唔同設計嘅。呢啲有啲窿，同埋呢度有啲凸起嗰啲咧，同埋佢都唔貴嘅，499 yen 啦。呢一對咁樣都係20幾蚊。咦？呢個水樽直頭係我用緊嘅喎，因為單手可以開同埋可以 lock 嘅喎。999 yen 幾好用。咁呢度咧有啲咧係可以 extend 一張台嘅，咁呢啲幾好㗎。咁你譬如可以喺側邊咧加長佢咧。咁其實我之前都買咗一個類似嘅東西，2990 yen。咁佢呢度咧有啲安全嘅 product 啦。咁咧就係譬如佢擺喺啲櫃桶度咧，攞一攞住咧，驚啲小朋友咧唔覺意掹到個櫃桶就砸到嘅。咁跟住佢都有啲雪豆嘅公仔啦，俾小朋友玩啦，同埋有啲毛公仔咧都有嘅。跟住佢呢度咧有啲細細張呢啲板車仔咧，咁就999 yen 木嘅。咁呢張細細張嘅木嘅凳仔咁樣啦，好似可以用嚟擺嘢啦，999 yen。咁佢呢度咧有個好似水晶球咁嘅燈咧，但係其實咧佢係用太陽能㗎，799 yen。咁佢唔使用電㗎。其實咧擺喺戶外嗰度咧，咁佢俾陽光曬咗之後咧，咁佢夜晚就會自己熄一著燈嘅。咁樣嘅籃咧係有啲格喺入邊咧，好似咧可以愛嚟裝住啲 BB 嘢咁樣咧，一籃個咁樣咯。咁有個大少少嘅，有埋拉鏈。就算連呢一個咁樣嘅湯巾咧都唔簡單嘅，因為佢咧有幾個窿喺度咧，你可以攞嚟隔水啦。咁佢都係咧，跟住仲有得去計量嘅，有幾個圈咧。咁順帶咧都提一提咧，喺呢個 Literally 嘅隔離咧，有依間咧一樂拉麵嘅自麵店嘅分店咧。咁其實呢間拉麵咧係一間好地道咧嘅拉麵店嚟嘅。咁其實幾好食嘅，因為之前咧我有個日本人嘅同事咧，咁佢都係帶我食過依間拉麵咯。咁佢個炒飯都好食，拉麵都好食嘅。咁如果過開嚟呢度Literally行咧，其實都可以順便食埋隔離呢間一樂拉麵。
第6間咧，我要行嘅鋪頭咧就係呢間 Mega Centre Child 啦。咁其實佢呢間超市咧係好多嘢賣啊。咁同埋呢間 Child 咧係24小時營業㗎。咁而且佢都係啱啱喺機場附近，香港店啦都係。其實係拍住啱啱隔離嗰間 Literally 咧，好近嘅，望都望到啊。基本上行都行到過嚟。咁呢間店咧，咁我有時咧都會去呢間超市度買餸啊、買嘢食嘅，因為佢啲嘢食咧又係超平嘅。咁我哋入去睇下啦。咁一入嚟咧已經見到咧好誇張啦，單車都有賣。佢連呢啲夾公仔啊，呢啲地方都有。哇！咁好大隻嚟啊！連嗰啲咧分體式冷氣機咧，嗰啲隔熱嗰塊嘢咧都有得賣。咁都係500英嘅。我呢個小型嘅彈床都有啊，咁就3000英。隔離咧有一張咧都係彈床嚟嘅，都係小型嘅4000英嘅。咁而家夏天啦，咁佢超多咧呢啲咧冷感嗰啲 cushion 啊，或者墊住條腰呢啲咯，咁都係1200英，100蚊到咯都係。跟住一啲便當盒啦，同埋好多裝住便當嘅袋啦，保溫袋咯。咁我自己都係用緊個類似呢啲咁樣2層呢啲啦，上面有得裝埋筷子嗰啲咯。咁都係900幾英，幾十蚊。咁呢度都有呢啲成 set 嗰啲被鋪賣啦。咁啊6件嘅，咁啊6990英。咁佢有晒被啊、枕頭啊、墊褥啊等等嘅啦。咁佢都係有呢個架咧，有得買，就可以坐喺梳化用咯，或者坐喺床嗰度咧用電腦啊或者食嘢咯。咁一樣啦 ，Mega Centre 咁當然佢都唔少得有文具咯。咁佢呢度都有啲戶外嗰啲燈咧，好多都係太陽能嘅。咁其實都係好平，你見到都係好大盞嗰啲咧，都係900英度。即係呢間咧就連啲釣魚嘅工具都有。咁跟住佢都有啲咧工作用嗰啲衫褲啦。咁呢啲工作用嗰啲衫咧，咁佢保溫啦，同埋咧亦都唔會帶電嘅。嗰啲汽車用嗰啲噴油咧，咁都有嘅。咁如果佢有少少花咗幾點啊，少少花咗啲咧，而係想自己補翻少少色咧，亦都可以配翻咧嗰啲日本車嗰啲顏色啦，跟住就自己噴一噴咁樣。咁呢啲汽車嘅窗簾咧都有咯，咁有啲係薄啲咯，半透明咁樣，咁都係100蚊到咯，有2塊。咁呢度咧，呢個咧好似煲咁嘅物體咧，其實佢係微波爐用嘅，佢好似攞嚟咧，好似煎魚咁樣咧，一啲咁都係4000英啦。咁有呢一個係圓形啦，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方形嘅，咁係專俾微波爐用嘅咁樣咯。跟住2樓呢層咧就係真係超市啦。佢話咁因為而家咧開始熱啦，咁又要食流水麵啦，咁佢有呢啲流水唔同款式嘅流水麵啦。咁有啲係粗啲，有啲好似烏冬咁，有啲就幼身啲嘅。咁譬如佢呢度咧，成個菠蘿咁樣咧，一個咧都係600英嘅，30蚊。咁呢度啲車厘茄咧，咁大 pack 咧，都係300英，10幾蚊港幣。咁嗰啲壽司咧都平嘅。咁你譬如見到呢盒咁樣咁大盒咧，咁多咧，其實都係1000英。咁呢度都係啦，啲刺身咧咁大條咁樣咧，都係400英嘅。呢度咧咁大 pack 咧，啲蜆咧都係400幾英嘅。我都想買一 pack 翻去今晚炒一炒，豉椒炒蜆。呢間超市便當咧係超級勁平嘅。咁你見到呢一個咧，呢一個係滑蛋豬咧，豬扒飯咧299英嘅，真係超級抵啊！300英即係15蚊到咯，十幾蚊啦，20蚊都唔使。咁但係你都見到佢咧，真係有成塊豬扒好多塊嘅，唔係呃情嘅。
跟住呢度都係啦，成嚿咧超大嚿雞扒嘅三文治咧，都係300yen。咁跟住咧，佢都係有啲布鞋啊，有啲衫褲咧，休閒呢啲服裝咧有得賣嘅，都係幾百yen一件呢啲衫。咁呢啲鞋咁多隻色咯，全部都係1000yen啦。咁呢啲正式嘅 T 恤啦，都係1000yen啦。咁呢啲 T 恤其實咧都係快乾嗰啲料嚟嘅，有少少 G 嗰啲。其實褲都係一樣，998。咁都係一啲快乾啊，有啲彈性嗰啲料。女裝都有嘅。而家咧佢好多好興呢度咧，前邊咧有得開呢隻啦，都有得買嘅。咁好似幾方便嗰啲咧。咁不過呢個貴嘅，因為呢個新啲嘅款咧都要成15000yen接近。咁好多呢啲帽啦，有啲功能性嗰啲啦，尤其是咧踩單車啊、行山啊、戶外工作嗰啲咧，咁就遮一遮佢啲太陽好勁，防翻啲 UV 啊。咁佢嘅質料咧都係冷感嘅，咁都係1300yen到。呢度咧藥都有得買嘅。好啦，咁跟住接住去呢兩間鋪咧，其實我哋係黐埋一齊嘅，一間就係 Shimamura 啦。咁咧 Shimamura 咧其實就係一啲平價嘅時裝啦。咁我都成日喺度買衫啊，或者啲底衫褲咧，其實都好好着嘅。跟住之後隔離呢一間咧 Birthday 咧，咁唔知大家識唔識啦？咁呢間 Birthday 咧其實都係 Shimamura 集團旗下嘅，但係就係賣小朋友嘅平價嘅時裝嘅。咁我哋單可以去睇睇啦，就買小朋友衫嘅。咁其實呢兩間店咧，就雖然距離機場咧都算係遠少少啦，不過但係其實都係機場附近。咁我哋首先睇下Shimamura先啦。咁其實咧，你會見到咧，佢都有啲除咗時裝之外咧，都有其他嘅袋仔一啲精品去買嘅。咁香港人好中意嘅麻雀嘅公仔咁都有嘅。咁佢呢度嗰啲底衫咧超級得㗎，即係非常之好着嘅。我都成日中意咧買呢一個牌子嘅底衫啊，喺呢度Shimamura呢度。跟住呢度咧，佢有啲 T 恤咧係啲廣告商品啦。咁其實就有少少公仔嘅。咁譬如大家睇下啦，呢件咧係關於 Toy Story 嘅。咁又或者好似呢件咁啦，其實咧係排球少年，咁都3700 yen。跟住仲有初音啦，1200 yen啦，迪士尼嘅衫都有嘅，米奇咁樣啦。咁當然啦，除咗啲公仔衫，都有啲普通嘅時裝嘅。咁譬如呢啲咁樣啦，呢啲咁嘅Fiber Dry 嗰啲外套啦，其實都係1200 yen，都係100蚊都唔使嘅。咁啊，跟住都有啲好實用嘅袋咯，都係1700 yen、1800 yen。咁我哋都係方便去買嘢啊，裝唔同嘅裝水喺側邊啦。咁好似有少少環保袋咁樣孭喺身度。咁跟住啲恤衫啊、袋啊，同埋啲西褲啲都有嘅。咁相對上面都係唔貴嘅，同埋佢呢啲咧，通常佢都係比較有彈性啦，係着得舒適啲嘅。咁佢通常咧有一個 area 咧係專貨一啲加大碼嘅。大碼衫啊，咁佢當然呢個係可能係3個 L、4個 L 啊，係啦。咁你見到呢一個字咧 ，all key size 咧，咁見到個大字呢個咧就係代表有啲加大啊嗰啲大碼衫咧就會擺晒喺呢一個 area 嗰度買。咁另外佢一啲睡衣啊，或者喺屋企咧操着用嗰啲衫咧，其實都係好舒服，好好嘅。好似呢啲款咁樣咯。咁我之前咧都喺度買過套睡衣，因為其實本身咧我都唔係咁中意着睡衣喺屋企嘅，但係咧因為佢嗰質料咧，你係着落真係覺得好舒服，軟綿綿又好輕身。咁呢度咧佢都有啲童裝啦，雖然佢隔離 Birthday 嗰條拉都有，但係Shimamura本身都有嘅。咁跟住佢另外咧嗰啲枕頭袋啊、床褥嗰啲床單嗰啲咧都係好舒服、好平。咁佢呢度咧都有啲公仔賣，其實係公仔嚟嘅。
咁有籃球啦，同埋排球啦，好得意。咁仲有 Toy Story 啲 cushion。咁當然女裝呢邊都有好多款啦。咁不過我就唔行啦。咁跟住同樣地咧，佢呢啲拖鞋咧都係好舒服、好透氣同埋好厚嘅。咁我之前咧都着過幾對。好，跟住我哋行過嚟咧 Birthday 呢邊睇下呢啲小朋友嘅時裝啦。咁譬如你見到佢呢度咧有啲特價品啦，790 yen 啦，一啲 T 恤啦。咁但係佢都係有設計嘅，好似而家最左手邊呢一件啦，咁好得意嘅，係 Manon Soda。咁你見到佢啲款咧都好靚，有啲設計嘅都。咁啲小朋友衫咧，好似設計到啲時裝咁咧，大人啲時裝咁，覺得好靚嘅。咁仲有呢排好興好 hit 嘅芝加娃啦，咁呢個烏沙基啦，兔仔嘅衫，咁佢有啲立體感突咗出嚟。咁同樣都有啲芝加娃嘅公仔啦。咁除咗衫之外，當然啲鞋啊、遮啊等等咧都有嘅，或者係啲袋。咁一樣都有好多款咯。咁譬如佢有啲 sale 呢啲咧，咁就13 yen 度咯。咁樣一對鞋仔，其實都有啲玩具啦。咁你見到一啲 Pokemon 嘅玩具啦。咁跟住都係一紮唔同種類嘅玩具咯。跟住一啲 BB 嘅用品啦，都有呢度都有得賣嘅。咁跟住一啲小朋友啊，或者 BB 嘅底衫啦，都有 dry cool 啊，或者 dry and cotton 嘅。咁呢啲咁樣咧，都係990 yen 兩件咯。咁同大人嘅價錢差唔多。跟住呢度咧有啲小朋友嘅枕頭超級勁得意。咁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卡通，係啦。咁一樣咧都係有 Toy Story 啦。咁 Miffy 都有嘅。或者係小熊維尼啦，仲有喺日本都係好紅嘅比卡超啦、Pokemon 啦，仲有就係 Frozen 啦都有嘅。跟住一啲唔同嘅 BB 用品都有啦，跟住一啲咧孕婦嘅產品咧都有嘅，孕婦衫啊呢啲咧都有。仲有就係 BB 車啦。甚至啲 BB 嘅圍欄都有嘅，咁呢個咧就4790 yen 啦。不過但係大家就可能比較難啲拎到翻去咯。咁仲有好多小朋友用嘅手巾仔啦 ，BB 用嘅手巾仔啦。咁日本出嗰啲毛巾咧，其實嗰啲質料咧係好舒服嘅，係唔同嘅。咁不過佢都唔係話真係好平嘅。咁譬如好似呢條毛巾咁樣都690 yen。同樣咧，佢都有好多卡通嘅公仔啦，即係譬如麵包超人啦，咁都係690 yen 啦。咁其實呢兩間鋪咧係通㗎，中間即係呢度 birthday 咧，又可以行翻過去 Shimamura，咁中間都有台咧。好啦，咁跟住咧我就嚟咗呢一間咧賣手信嘅鋪頭啦。咁佢有好多博多限定啊、福岡限定嘅嘢食啊，或者啲商品啦。咁仲有我哋博多咧最出名嘅明太子啦。其實呢間店咧亦都有個明太子嘅工場嘅，咁佢都可以預約做一啲見學啊、參觀嘅。咁另外咧，佢有個明太子道場咧，咁我哋亦都可以預約咧自己整一啲明太子嘅植物，跟住然之後帶走嘅。咁但係當然啦，今日我就冇預約去整呢一個明太子嘅植物嘅。咁你都見到有好多博多限定嘅明太子嘢食啦。咁呢一支沙律醬咧，我之前都有食過幾次，非常之好食。我都好推介咧，大家可以買支沙律醬，明太子嘅沙律醬咧，翻去做呢個手信嘅。咁另外都有啲電話繩啊、鎖匙扣咧，都有博多或者明太子嘅字樣嘅。咁跟住仲有呢個當地嘅熊仔咧，都好得意嘅。咁有啲九州嘅唔同嘅地方啦，譬如你見到咧，呢隻熊仔咧係博多嘅，咁有唔同嘅設計啦。咁隔離呢一隻咧都係博多嘅。咁其實佢呢隻顏色咧，橙橙地呢隻色咧係明太子嘅顏色嚟嘅。不過價錢都唔平啊，成3000yen一隻。
跟住另外咧，譬如呢隻黃色呢隻咧，其實大家估下喺邊度咧？佢係北九州嘅。咁因為北九州咧嗰個香蕉人係好出名嘅，咁佢就用翻黃色呢個 banana 嘅顏色咯。咁跟住最後一間咧，今日嚟嘅店咧就係 Workman Plus 啦。咁其實呢間店咧本身 Workman 咧係做一啲工人嘅服裝嘅，咁但係因為咧佢嗰個性價比咧就好高啊，即係嗰啲保溫啊、防水啊嗰啲功能咧，咁相比一啲大牌子嗰啲咧就會平好多，跟住就好受啲日本人歡迎啦。跟住慢慢咧就越整越多，越出越多嗰啲時裝咧，咁都係好受歡迎。都係福岡機場對面嘅咋，咁我哋轉個身睇一睇啦。咁其實咧已經見到成架 ANA 嘅飛機喺度。呢度有啲快乾啊、冷感嗰啲衫。呢度都有啲係戶外咧，一 set 咧有埋褲嘅，咁係防水，5500 yen。咁呢度呢啲衫都係啦，快乾啊。咁呢度呢啲咧，佢係可以連埋把風扇咧裝入去嘅。咁佢呢件咁樣好似外套咁樣嘅東西啦，3000幾yen，但係再可以配埋呢啲風扇喺入邊。呢度有個窿咧，就係我嚟裝嗰個風扇。咁亦都有另外有啲係背心款嘅，都係一樣啦，可以加把風扇入去嘅。咁呢度呢啲全部都係啦，全部都係有個窿咁樣裝把風扇。咁佢呢啲咧係隔熱㗎，咁我呢度話咧-3度咯，咁就係3900 yen。咁其實摸上手咧係超級勁薄。咁另外佢都有啲時裝呢一啲款，有啲設計。咁呢啲咁樣嘅外套咧，又係功能性嘅，夾 UV 啊、快乾呢啲咧，咁都係1900 yen。咁呢啲褲就3900 yen。跟住有好多呢啲工具袋啊，咁同埋有好多安全鞋啦，一啲功能性嘅鞋。咁好似對安全鞋咁咧，咁都唔貴嘅，3300 yen嘅都係。咁都有啲設計。跟住啲襪啊、底衫嗰啲咧都有。咁啲襪都唔貴嘅，3對咁樣都係500 yen。好，咁終於都行晒10間鋪啦。咁記得咧，最後咧幫手俾個 like， 同埋如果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嘅話咧，都幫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咁同埋咧，可以話翻俾我哋聽咧，咁多間店鋪入邊咧，你最中意行邊一間啦？咁我自己個人咧就最中意行 Shimamura 同埋 Trial 嗰間 Mega Center 嘅，因為啲嘢真係比較平同埋啱買啲咯。咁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下次見，拜拜。